道大家喺整理資料嘅時候，會唔會遇到以下所講嘅問題呢？要處理嘅資料類型實在太多，例如係網頁，可能係 wiki，可能係其他嘅網站嘅分析，又或者係 YouTube 影片、音訊，各種各樣嘅資料。而且有時啲資料係好長嘅，好似一個 report 可能有幾十版或者係成100頁，又或者你係需要睇10幾本書去到整合資料。所以我哋淨係用咗喺整合呢啲資料嘅時候，就已經會用咗好大部分嘅時間。更何況我哋整合完呢啲資料嘅時候，仲要慢慢去到分析。而如果有一樣工具可以幫我哋整合完呢啲資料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大大咁樣提升我哋去到分析呢啲資料嘅效率。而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叫做 Google Notebook LM， 佢就可以幫我哋節省咗我哋整合分析嘅時間。而佢最大嘅特點就係佢係免費㗎。Notebook LM 最大嘅功能特點就係可以幫我哋更加有效率咁樣去到整理同埋分析資料。當我哋要去到研究論文又或者係分析財報嘅時候，佢就會係一個好大嘅幫手。而且佢 support 到唔同類型嘅資料，好似啱啱所講嘅網站啊、YouTube 音訊檔又或者係 MP3、MP4 嗰啲，佢哋大部分都係可以 support 到嘅。咁可能又有人問啦，分析整合資料點解我唔用 ChatGPT， 我唔用 Grok， 我唔用 Gemini， 我點解要用 Notebook LM 啊？因為佢同其他呢啲 AI 工具唔同之處就係 Notebook LM 佢只係會根據我哋上傳俾佢，或者我哋俾佢哋嘅資料去到進行分析同埋整合，咁樣就可以避免到出現 AI 幻覺嘅問題。因為譬如我哋要嘅資料係一啲好 firm 嘅數據，唔希望由 AI 佢自己去到幻想又或者係揣測一啲資料出嚟。而呢個時候 Notebook LM 佢根據我哋提供嘅來源去到分析同埋整合，就係佢最大嘅優點。而且 Notebook LM 仲可以根據我哋俾佢嘅資料去到一鍵生成心智圖，咁我哋就可以更加有效咁樣睇清楚所有嘅資料。而且佢亦都可以根據我哋俾佢哋嘅資料去到生成一個 podcast 出嚟。之前就淨係可以 support 英文嘅 podcast， 而依家更新咗有咗普通話版本，不過廣東話係暫時仲未有嘅。咁我哋就可以一路做其他嘢，一邊去到聽 podcast 整合翻我哋 upload 咗俾佢嘅資料。而且我覺得 Notebook LM 非常好用嘅其中一點就係佢同你對答又好，又或者係佢俾你嘅問題嗰啲資料都好，佢都係會有一個 reference 去到俾翻你。你一 click 翻嗰個 reference， 你就會知道佢呢一個回覆或者呢一個答案係根據我俾佢嘅資料裏邊嘅邊一點去到延伸或者係帶出嚟俾我哋。我哋就可以好輕鬆咁樣翻去嗰一個資料嘅位置，自己再另外進行深入嘅分析。跟住落嚟，我就會同大家一齊睇下到底 Notebook LM 係點樣去到用嘅。咁依家同大家講一講 Notebook LM 嘅使用過程啦。首先咧就係要開 VPN 先嘅。如果喺香港度唔用 VPN 嘅話咧，即使我哋入到去呢個頁面都好啦，但係咧一直係咁 click 呢一個試試 Notebook LM 咧，其實係會入唔到去，會一直卡死咗喺呢個網頁嗰度嘅。咁所以就首先開咗一個 VPN 先啦。click 完入去之後咧，我哋就會見到一開始佢個使用界面㗎啦。之後我哋咧就可以 click 左上角呢度有一個新建嘅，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就可以見到到底有乜嘢嘅檔案類型係可以 support 嘅，譬如可以見到有 PDF、TXT、Markdown、MP3 檔呢啲都係可以 support 到嘅，而且可以將成份 sales 嘅proposal， 跟住又或者係成本書啊、筆記啊、會議記錄、銷售文件咁樣車晒俾佢就 OK 㗎啦，而且佢亦都可以 support 到 Google Drive 嘅檔案、網站嘅 link 啦、YouTube 嘅 link 啦。同埋最簡單直接嘅就係直接將文字俾晒佢就可以啦。而 upload 完 file 俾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入到呢一個界面嘅啦。呢一個界面係咩咧？中間就係一個對話嘅 chat box， 就即係好似我哋平時用 ChatGPT 啊，又或者係 Grok 啊等等同 AI 對話嘅一個 chat box 嚟嘅。而左邊呢一邊咧，就係會係我哋 upload 咗俾佢嘅資料來源，佢就會係根據翻左邊嘅資料來源去到做分析同埋對話嘅參考。而右邊上面呢度咧就係會有一個 Studio， 咁呢個 function 係乜嘢咧？就係佢可以將我哋左邊嘅來源變成一個兩個人對話嘅一個 podcast。我哋可以試下 click 一 click， 跟住之後等幾分鐘，佢就會自動生成到一個 podcast 出嚟㗎啦。正常嚟講就可能要等3至5分鐘左右啦。不過因為我呢個之前已經係撈過一次㗎啦，咁所以佢咧就會即刻再彈翻出嚟。而右下角呢邊咧就係一啲嘅記事，就即係譬如一開始我哋 upload 咗一堆文件俾佢嘅時候，我哋唔知道由邊度開始喎，我哋就可以喺呢度 click 個簡介文件，咁佢就會即刻去到整合翻我哋所有嘅來源，然之後去到幫我哋整一個簡單嘅簡介文件出嚟。而左邊呢個咧就係研讀指南，佢會幫我哋事先去到諗一啲唔同嘅問題，去到可能 test 我哋到底對左邊呢啲嘅來源嘅資料了唔了解，跟住有啲常見問題啦，同埋如果我哋 upload 俾佢嘅資料係需要分埋時間嘅話，佢亦都係會有一個時間軸嘅功能去到俾到我哋嘅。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啦，佢中間呢一
個位呢，就係會整合晒我哋呢3本書到底個大綱啊係講緊啲乜嘢，同埋有冇啲乜嘢共同嘅主題同埋結論去到俾翻我哋嘅。而且 NotebookLM 有一個覺得幾正嘅功能，就係啱啱講到嘅心智圖啦。心智圖我哋可以 click 落去啦，我哋就可以開個心智圖噶啦。咁佢咧就幫我總括咗呢3本書嘅核心，就係討論點樣去到保持巔峰同埋致富嘅。咁如果要將我哋嘅能力持續保持巔峰嘅話，最大嘅原則佢已經幫我哋整理咗，就係要 keep 住有一定嘅壓力同埋要有恢復嘅。咁壓力同埋恢復嘅意思係乜嘢呢？就真係要有恰到好處嘅壓力點，呢個就係俾我哋嘅壓力。咁乜嘢叫做恰到好處壓力點呢？我哋只要 click 翻去啦。佢咧就會即刻彈翻去呢本書裏邊講嘅內容係乜嘢俾我哋知。當我哋一撳完之後，再等一等佢撈完，佢咧就會根據翻呢啲來源去到同我哋講翻到底壓力同埋恢復喺書裏邊係點樣講嘅。咁就譬如啦，佢呢度已經講到從一流嘅人如何保持巔峰呢本書有睇到壓力再加休息就係等於成長嘅呢個公式嘅。咁去到呢度，我哋可以見到咧，其實佢好多地方啦都有呢啲1字啊，或者6字啊、8字啊咁樣。咁呢啲係乜嘢嚟呢？其實就係書裏邊嘅來源，因為我已經將3本書成本書俾晒俾NotebookLM，咁所以佢咧就可以根據翻話翻俾佢知，佢呢一句係從書裏邊嘅邊一個部分得出嚟嘅。咁你就可以知道，其實 NotebookLM 佢俾呢啲嘅資料俾我哋，唔係佢自己去到幻想出嚟，或者自己去到諗出嚟，而係根據翻我哋俾佢嘅資料去到分析得出嚟嘅結果嚟嘅。同埋，如果我哋覺得同 NotebookLM 中間嘅對話，我哋覺得有用嘅話呢，我哋一定要記得左下角呢一個位有一個叫做儲存至記事嘅，就將佢 mark 翻低。佢咧就會喺右下角呢一度加多咗一個叫做記事嘅啦。咁如果我哋冇撳呢個儲存後記事會點樣呢？佢唔會好似 ChatGPT 或者我哋平時用開嘅嗰啲 AI 工具咁樣，佢會自己識得去到 save 低我哋嘅對話。因為如果我哋冇去到儲存呢個記事嘅話，譬如我重新整理翻呢個網頁啦，我哋啱啱所有嘅傾偈內容，其實佢就會冇咗啦。但係佢就會 save 低咗喺右下角嘅呢個記事嗰度嘅。同埋好似我啱啱咁樣講到啦，佢成個 AI 分析或者係讀取資料嘅來源就係左邊呢一度嘅資料。所以如果我哋同 NotebookLM 中間溝通完啦，有某一啲嘅新嘅資料，我哋係想佢都同時作為一個來源去到參考嘅話，我哋就可以 click 翻呢度有一個叫做轉換成來源。撳完之後呢，佢就會將呢個記事都編入分析嘅來源當中。咁我哋佢去到分析資料嘅時候呢，就會將呢一個都變成一個參考嘅來源。而啱啱講到啦，呢個有個語音摘要嘅，就可以可能播幾十秒俾大家聽一聽。書裡面其實有講到一個核心的原則。沒錯，這個核心原則聽起來蠻簡單的，但其實超重要，就是壓力加休息等於成長。壓力加休息等於成長。對，這不只用在練肌肉啦，其實我們的大腦啊，還有咁大家聽完啱啱嗰一段嘅語音就可以 feel 到，其實佢同真正嘅 podcast 都仲會有少少嘅差異嘅，但係成個感覺已經我覺得可能有8-9成係相似噶啦。所以大家可以將成個資料俾完佢之後，就可以將佢變成一個語音嘅摘要，之後我哋可以將佢 download 落嚟。然之後，我哋喺其他可能做緊運動，又或者係其他唔同嘅場景嘅時候，就可以一路邊做其他嘢一路聽。而除咗係分析，好似我啱啱咁講啦，分析一啲比較長嘅 proposal 或者長嘅書，又或者財報呢啲之外，可能實際生活上邊有冇啲乜嘢應用場景呢？我覺得都有嘅。就係譬如我哋可以直接將一啲電器啊，又或者係其他嘅使用說明書啊，全部俾晒俾佢。跟住，然之後，當我哋有唔明嘅時候呢，就可以直接問翻 Notebook AI，Notebook AI 就會根據翻說明書裏邊嘅指示去到教我哋點做。咁你就唔需要睇晒成本說明書，然之後再去到揾個答案出嚟。而且我哋都可以根據翻唔同嘅 blog 啊，又或者 YouTube 嘅介紹啊，去到揾 NotebookLM 幫我哋去到 plan 旅遊行程。我哋就唔使逐篇旅遊嘅 blog，又或者係 YouTube 都完全睇晒佢之後先至再 plan 個行程出嚟咯。咁今集嘅內容就去到呢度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又或者係想討論嘅，都可以留言話我知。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